情深。我咧就寫，我都係寫咩？我未動筆啫，我開始動佢啦。我仲有好多嘢搞，我搞，仲有兩樣嘢要搞。都未去你。啊？我話 Lily。旅完行翻嚟就會可能得閒啲。幾時啊？我6月6號去哦。去8日雲南。哦，又去雲南，你又去雲南？係喎，今年好多人去喎。哎呀！睇攞啊！哎呀！凍過來嚟，要可以寫翻長。你正話你係咪濕嗰支筆啊？洗咗未㗎？冇濕過，我喺屋企，我屋企寫完個。冇洗過啊？冇洗。洗過㗎。我洗過。你寫過㗎？我寫過。呢個生字係咯，呢度應該低咗，應該喺呢度嚟。嚇。即係嗰個。哦，係咩？哦。算啦嚇。我會因。其實可以高翻呢度半寸到。佢點樣直落啊？真。兩個呢個埋筆就咁換。佢有個口。未試過呢個字。唔係，呢有個口。嗰個斧頭喺右邊寫個入字啊嘛。呢個斧頭嚟嘅。我個名都咁寫，嗰邊寫個女字。嚇？我個名即係嗰邊寫個女字口字。我冇見過，而家先見到呢個寫。哦。呢個咧，呢撇有時見有個表示好多嘢咁啊。多餘。不如我哋今日咧，我哋有曇花食嘅。咩食話？即係老師個曇花。曇花。呢兩日見到老師 post 啲曇。咩話？啲花出嚟。佢話你啲曇花開咗。哦，係啊，開咗2批啦已經。係啊。跟住有第3批。我有一次展覽就係寫呢一句喎，就用草書寫伴稱心，咁就用2行隸書就
就寫呢句啦。哦，咁即係一張作品兩隻字體啊？嚇？係冇咩啊？半情深，即係一張作品兩隻字體啊？我有冇聽錯嘅意思？係啊，哦，咁個半情深你寫喺邊度？半情深用草書寫，係。一陣睇下揾人都俾你睇下。好。呢度可以黐埋喺度嘅，呢度唔黐埋。呢度可以黐埋又可以唔黐嚇。可以。黐埋我冇黐埋。我都翻去玩下呢個先，都翻去玩下呢個，翻去玩下呢個寫都幾得意。你有冇帶呢張？你有冇去過靈隱寺啊？以前嗰個萬又可以以前嗰萬字。杭州一定要靈隱寺啦！但係呢個我睇咗好耐喎。你講有六鐘咯。去到嗰度睇，定喺呢？唔係喺出邊睇好多成哋寫嘢嗰啲。哦，係啊。咩顏色？好似梅花鹿咁啊！係啊係啊，好似隻鹿嗰隻角咁㗎，係啊係啊。我哋都寫過呢個。寫過。佢呢個寫得好大嘅。我哋寫千字文嗰陣時就係寫呢個。寫法。我今日嗰張紙就係寫嗰卷千字文嗰陣時，剩翻個缺啊！我唔想揀，我想攞咗嚟試。咁有一年。轉翻圓。咁上邊寫得大啲可能好睇。寫咗動先。就開始彎彎地過嚟得啦。哦，唔得喎，呢個唔得喎。化化地你真係嗰盤入邊係咩？係呢個字就。我最記得個萬事如意啊！我哋嗰個院都50蚊啫。啊！真係參與啊嘛。50蚊，都唔知係咪俾面排隊。好啦，俾你啦，50蚊。係喎，我哋嗰個展覽咧，因為都近住新年啊，我哋都可以到時寫下揮春啊，可以。咁依家開始。即係點樣寫揮春法？嚇！即係點樣？揮春嘅句子。可以剪揮春。免費派揮春係嘛？係咪免費派揮春？近字寫對聯都得喎，啊咁。唔係，我有諗過咧，4字揮春啊，寫滿一張紙，用唔同嘅字。寫7個字嘅對聯啦，咁樣咯。上次去校長嗰度咧，咪寫個咩嘅，寫揮春嘅，幾多人問啊？揾下老師。唔係啊，揾阿邊個？你妹夫叫咩話？咩校長？簡 Sir 寫呢啲字啊！哎呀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，咁啊！呢個咩字嚟㗎？啲家長係啊，係啦。因為啲後生女未必識呢啲啊。唔知啊，咁佢話：哎呀，阿簡 Sir 啲字好得意啊！未見過啊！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我話阿簡 Sir 你寫定啲啦，咪唔夠派。萬事指咩平？悶。睇會寫萬事。寫行書寫萬事指嚇？佢呢個好耐啊，好耐㗎係啊，所以咪要寫多啲。哎呀，冇。跟住呢個和字。
清。哦，清半心。清心。咁俾人嘅半清心㗎啦，心都大小邊㗎。呢個唔好寫闊咗，要上翻窄嘅。呢度可以斜斜地，咁啊得。呢度咧可以手直少少。嗯。嗱，心字咧，佢如果讀體字，好多時候啲人都會將呢度寫動咯。倒可以早啲兜埋。人生哪能多如意，良玉不雕亦見美啊！呢個有好特別，好特別嘅筆法。佢話唔好用篆書，咩都有喎。呢個就普通啲啦，好多時都嗰啲勵志嘅。一日兩點。知道。其實依家都接近6月㗎喎。仲有時間。就咁丙唔得啦，春夏秋冬都嚟寫，成年都得喎。呢個可以一橫過得。我想請問咧，咪如果出作品咧，即係尤其展覽會咧出作品，係咪嗰個日期咧，盡量唔好咁遠古就好啲，即係唔好拎舊作品出嚟咯。係咪咁解㗎？咁啊，希望係咁啊。但係好多人都係冇辦法。呢個我而家又唔記得係點，即係我覺得內容幾好咁。成寫嘢㗎，佢啲咁詳細啊，呢個字。唔係好得係嘛？側跟個風。哎呀，你唔係用嗰支啊，用另外一支啊嘛，老師。呢支我覺得佢夠大。哦。我寫個喜字啊。係咪同你嗰張一樣㗎？我嗰個嗱，呢個係啊。哦。寫個喜字。呢哦。個嗱上啦。喜字我心嗱字真係未見過。哇！唉。接白鴿都得嘅，有時我都會接白鴿寫中間。哦，即係係習慣嘅，係你習慣喺中間起嚟啫嘛。
唔係，有時就好似頭先咁，中間，我通常係接錯咗就喺個格咗中間，喺唔係間隔嘅中間，喺行嘅中間，即係唔醒起咗接到發格咁嘅嘢。嗱，知我有上堂啊， 7個字應該寫好大隻字喎。梗係大啦。貪心我又想寫一張，算書又想寫一張。哎呀，真係我有啲7個格嗰啲，係啊，佢寫中間嘅嘛，其實中間差唔多嘅啫，係咩大唔多好多。係啦，佢寫中間，但係佢分2張嘅。好鬼啊！有啲人寫個如字咁寫嘅嚇，哦，好得意喎！將個口字都擺咗橫大，我中意，咁呢立個埋個得意啲啊嘛，即係遮住佢，有啲美感。不過我人生都係咩都得，唔得意。你人生乜嘢都得意咁咪好。我係咁，我唔平淡住。印刷睇咩咁十全十美，字一樣。品質唔好。呢個生字低咗啲間隔唔好。慢咩？慢事。哦，慢事。知道。咁清新。呢個好啊，聽到。邊個都好意思，聽到，多謝。冇規定嘅，無師者嘅人人都我即係都係費事，做啲個人費事有人同唱過好多係，當時 popular 嗰啲好多人唱，我都未報。雙親節，佢嗰個唱去石角，上一次去新人唱，佢哋活動我發覺我比以前唱得差好多。係啊，冇進步咩？冇進步係差咗好多。少唱啫，係少唱，就係同佢哋啲唱就唱一唱，冇就冇。可能今次我哋要上㗎，而家去雲南大陸，冇時間去，都話慢慢都話講。你啱啱嗰張都係寫呢個字，即係同埋一組字用係啦，但係用兩個係一個用篆書，一個用大書。呢個應該都有啲隸書多人寫。隸書係啊，行啲就得啦。杭州。杭
杭州，哇！呢個州語好得意喎。英文咁啊，嚇？英文咁樣寫啊嘛。係咯。有4個字。哦，乜咩再哦乜咩再復乜乜咩再得咩乜厚得再厚得再密係啦。哇！好靚啊！嗰個麗江嘅刺繡啊，我想影翻嚟又唔影得㗎一啲唔影得。佢寫字定繡啊？嗰個好出名嘅，係寫出嚟，係寫出嚟，但佢繡出嚟好靚，用手繡個手工繡。我問佢話可唔可以影相啊？唔可以。唔使啦，呢度。你而家係咪寫緊？你嗰個啊？你唔係寫書咩？書山有路勤為第記。二個節法啦。阿曾生背啦。呢句嘢咧，以前畢業嗰陣時，大家寫啲紀念手冊噶嘛，我記得係啊，大家啲同學咁，大家寫噶嘛。畢業係咩畢業先？中學。哦，我淨係小學畢過業嗰陣時寫過啫。小學梗係冇呢啲啦，中學。我哋小學有啊，呢啲學。我反而小學有寫，但係就冇咁多，冇咁有文化啊，冇咁咩書山。小學係唔使寫嘅喎。有喎，有喎，我哋有。我小學反而有喎，唔知我都係讀中學先開始，大家交換嘢，小學冇交換入。佢哋話唔知乜嘢就每人自己買本嘢翻去俾人簽係啊，啊。買本嗰啲記事簿。買本嗰啲係啦，簿仔。唔知啊，買本簿仔寫咯，冇啦，俾我貓掹咗嚟。我哋小學咧，不如嗰個年代讀書咧，男女唔會互相送石咩，講嘢都唔敢講嘅。男女授受不親啊嘛。唔係我嗰個係男同學嚟，唔係女同學。係啊，聽到就知道係男同學啦。男同學嚟㗎。我有個表哥同我同班。哇！我話佢一日點解會喺呢度撞到翻你啊？嗰度樂華村啊嘛。係咪㗎？有咩啊？應該有咩啊？書山有路我都勤為記。我背到，但係我寫錯咗，調轉咗。整個個符號咧調轉咧，即係代表上下啫係嘛？而家你係咪上下？我想問。係上下嘅。上下調轉。書山有路勤為記。哦。我今日個功課都有個字甩咗出嚟，然之後我喺個底嗰度塞翻嚟。但係我諗住係會。你聽得唔錯，嗰聲。好靚喎！靚喎佢。我覺得好啫，就係呢幾段嘢。哦。個位字我係好難寫得即係好齊整咯。我每次寫個位字都要寫好多次，都未寫得靚。快啲 send 俾我啫！快啲 send 俾我。幾好啊！呢個幾好啊！個徑字咁寫嘅咩？哦，即係路徑個徑。6點代替啦。哦。成日都寫呢幾。證明啱啦，我哋淨係識嗰啲嘅啫。問下 AI 啦。AI 做咩 AI 咩啊？ AI 會教你咯。解啊？整咩意思啊？你諗唔到會教你嘛？或者佢作多幾句出嚟得。係啊。豆包都好好玩嘅喎。學字係有啲難寫到。個字字難寫。唔係個頭啊，個頭個大細難控，有時會寫得大，即係有時每個人會嗰個感覺唔係啊，有時會寫得細得滯，好
好難寫得個頭啱啱。海無涯。佢收到我啲鮮花餅喎。哦。哎呀，佢已經寄咗佢啦。幾快啫？雲南寄去東莞。哎呀，好快嘅咋？你話我哋聰唔聰明啊？係啊，我哋諗住深圳先寄嘅。哦，係喎，喺雲南即時寄，佢嗰度幫手寄喎，好似係啊，佢嗰個旅行社老闆送我哋嘅。花餅同埋嗰啲煲湯嗰啲料咯，但我哋攞唔到啊嘛。哦。咁我哋叫個導遊同我哋寄翻嚟香港。哦。湯就係餅咧，我寄咗去東莞送俾人哋食。哦。咁我兒生今日話佢收到啦，已經係。哦。唐代韓愈嘅讚自己勸學篇啊！哦。深圳又寄過喎，你係咪？我海無涯咩話？香港都好快就收。呢個咩海無涯苦作舟啊！哦。唔要又唔好啊！咁到時呢度都寫埋嘅，出字仲好。特登喺深圳嘅人哋，由老師寫埋出字。喺個買俾我哋嘅，一人一盒。呢個字我都好似見過老師嘅作品。唐宋百家，唔寫啦。我唔使寫出住，就咁丙午咁啫啦。黐到咁埋啊，老師。嚇？黐到咁埋。哦。呢度係要黐得埋少少先睇啊！哦。我以為喺最後尾嗰格嘅中間。又係張燕娜。係啊！我寫而家我越寫越差自己個名。咁唔好寫。正常。正常啦。我個字咁醜樣，變咗你寫得靚過我。未變過，從來未變過。一陣人哋話：哎呀，鳳眉嘅字點解而家變咗醜過以前嘅咧？醜過以前咧？未變過。